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添啊。今集咧想講解一下咧，關於咧我哋成日都會喺網上啊、淘寶啊、拼多多啊，咁好多時咧都會有家庭觀眾啊、客戶啊，經常會問我咧，呢樣嘢賣唔賣得啊？嗰樣嘢賣唔賣得啊？呢樣嘢好抵喎咁樣嘅。咁我就想喺呢一集裏邊咧，分3個項目去講嘅。咁如果想知係點，咪即刻睇啦。首先咧，我分3個範疇啦。第一樣就係咧，我會同意嘅，同意即係我建議啊。如果你哋想咁樣揀咧，係可以嘅，因為咧國內嘅產品咧唔係全部都唔好噶嘛。因為譬如我哋嘅訂造家私咧，都係國內廠去生產啦，跟住我哋香港現場安裝啦，咁所以咧唔係全部嘢都喺國內好。譬如我哋好多手機啊，全部高智能嘅嘢咧都係國內生產嘅。不過應頭喺收錢嘅裝修裏邊咧，我會有啲自己嘅分享。首先我講下一啲我建議嘅嘢係啲咩？我哋可以喺淘寶啊、拼多多去買嘅嘢，餐台、餐椅、書台、梳妝台。因為我要講呢幾樣嘢咧，就基本上係活動家私嚟。活動家私咧，我係建議可以咁樣去做，冇問題。燈具上慳成本，而啲款式都唔錯喎。嗱，大家要記住，我建議得嘅話咧，首先咧就係性價比啦，第二就係咧外形功能上嘅嘢解決到，外形亦都係合格或者係靚喎咁樣，跟住就再諗埋價錢啦。咁我哋先會去咁樣訂噶嘛，係咪？最後嗰一樣嘢我哋仲要諗嘅，喺維修上嘅話有冇問題啦？譬如果嗰件嘢壞咗，嗰件嘢爛咗，對於我哋日常生活有冇影響咧？咦，有，但係咧少少，我哋係值得揀嘅，要諗下。譬如燈具咧，網上點樣去買啦？你一定要同中修嗰邊講啦，會喺淘寶啊或者拼多多買燈㗎啦。咁人哋咧就可能會報翻個價俾你，或者咧佢會考慮翻，因為好多時咧。呢啲燈咧都會好似砌積木咁樣嘅，即係譬如我哋細個買模型翻嚟啦，咁就睇說明書咁樣去逐件砌翻啦。但係咧好多時佢都冇說明書喎，淨得個外形俾你，咁你就去冚翻落去啦。咁喺電燈師傅啦係極度困難嘅，雖然而家坊間流行咗一啲師或者團隊，佢就會專門整呢啲嘢嘅，安裝呢啲嘢嘅。咁但係咧，由於說明書係欠奉，佢淨係得一個完整圖出嚟咧，要靠自己去估咧，我都覺得係會潛在咗一個成本風險嘅。不過由於呢一個產品實在，我覺得性價比太高啦，即係咧佢真係壞咗啊、送遲咗啊嗰樣嘢咧，你哋唔會太用，只係麻煩咗少少，所以我係建議嘅，唔建議你哋去做嘅嘢啦，或者唔建議你哋去買嘅嘢啦。首先就係梳化。嗱，梳化咧，基本上你喺網上睇圖片咧，可能好靚喎。我要復古啊，我要型格啊，我要好似仿意大利 feel 啊，仿歐洲啊、歐式啊，全部嘢咧其實好靚仔。咁但係咧，點解我會唔建議咧？因為梳化咧係要試嘅，所以你嚟到嘅話咧，佢唔係淨係一個外形咁簡單，佢有功能性嘅嘢咧，我就建議啦。跟住咧就到高櫃或者叫衣櫃啦。本身咧香港仍然可以去買呢啲咁嘅傢俬啦。咁大家都知道你嘅高度會遇到上頂啦。咁但係咧頭先我講過啦，佢嘅組件係會有問題。譬如我哋細個裝模型都會有個說明書，邊件打邊件。你香港買呢啲活動傢俬啦，我叫或者叫現成傢俬啦，個說明書都會好詳盡。但係如果你網上買呢啲咧，我咪話說明書欠奉，你只係睇個外形，靠估去安裝，咁係好費事嘅。如果你係揾翻裝修公司去咁樣裝咧，分分鐘咧一係會蝕錢，一係你就變後價。但係你揾翻坊間專門裝呢啲嘅話咧，咁你就要約個時間可以解決到嘅。不過如果你能夠避開咗呢啲嘢咧，就盡量避開啦。我想講咧就係床啊。咁可能咧有啲觀眾或者朋友，你會覺得喂，好簡單嘅啫喎，添點解你要叫我買咧？冇錯，由於咧我哋好多房屋裏邊咧喺香港啊嚇，
2房啊、3房單位咧，好多時咧都已經設計到盡用每一方空間㗎啦，即使咁，所以咧床嚟講咧，人體工學係冇問題。但係到真係要做一張床嘅話咧，如果你買活動家私咧，係有機會冇位安裝嗰個位嘅喎，你要訂做張床出嚟，預咗點樣分點呢個位，點樣我哋叫俗稱叫賺窿呢一個位，即係咧貼晒嘅嗰啲位就可以。如果嗰個貼晒嗰個位咧，你係活動家私，即係一張床咧，有機會係冇位安裝啊，佢企唔到入去安裝，咁即係裝好先擺落去，但係裝好就擺唔落㗎啦嗰個位。其實真正個尺寸係擺得落嘅喎，但係咧佢嗰啲手位啊、人企嗰個位啊，佢係放唔到嗰個位嘅。所以點解我成日會提大家咧，買活動家私嗰陣時咧，床係好需要注意嗰個長度嘅。櫥櫃啦，嗱櫥櫃我哋有分吊櫃啦、地櫃啦。咁我好相信咧，喺我頭先嗰淘寶拼多多咧，亦都會有呢啲嘢嘅。咁我估亦都會大部分觀眾或者朋友咧，都未必會咁樣去買啦。不過吊櫃你哋未必啫，地櫃你有機會俾佢哋吸引到嘅，因為睇到好似好多機關喎，啲好正喎呢一個。咁但係你要留意喎，你有冇見過一個廚房嘅地櫃吊櫃咧係啱 size 嘅？會唔會係利拉嘅？唔會啊嘛。咁即係你要好足嗰個尺寸，咁邊個幫你度尺咧？冇嘅喎，自己度。係咪？你可以自己度嘅，咁幾時度尺你都未知嘅喎。做好晒泥水咧，我當你做足功課。我睇開你哋啲片，做好晒泥水就覆尺啱。不過做好完之後，究竟個內角、外角係咪一定係90度咧？如果唔係，有冇收口咧？呢啲人網上平台唔會俾你訂收口噶嘛。你唔會知咩嚟，佢又唔知咩嚟，或者佢知佢唔會俾你噶嘛。所以咧，我係唔建議你哋買。呢個重點勁啊！經常咧，你哋都會想去咁樣做嘅，磚、地板、或者牆身磚，我係唔建議嘅。如果佢質地或者質量，佢冇問題嘅，真係冇事。但係你單靠一個圖片，你冇摸過，你點樣可以無端端去訂咧？加埋人哋有機會係原盒嘅。咩叫原盒咧？即係譬如可能佢一盒係10件，你咁巧咧就係12件，咁你可能要買2盒㗎啦。咁你咪突咗8件咯。咁另外就係咧，你冇摸過個質地啊嘛，咁個質地你靠圖片或者靠佢哋嗰個留言，你會睇翻佢哋嘅分享啦。咁呢啲可以買噶嘛，可以造假噶嘛，都係質地錯啫。但係質量上咧，你未必可以盤算到噶。嚟到先係發覺有問題嘅，譬如佢唔夠平滑啊，唔夠平整啊，咁你究竟高唔高咧？尤其是我紋磚啦。咁泥水師傅話佢好彎喎，咁煲唔煲啊？煲完就好大鑊噶咯喎，以後，咁你咪又係企咗喺度咯。咁你話想退貨，好難嘅，即係呢一個你又要攞到佢退到佢又等佢換翻嚟，係咪？就算我唔使你退貨啦，佢係咪送翻嚟嘅，都係一個問題嚟嘅。咁其實最主要嗰個問題咧，除咗呢啲之外咧，當你覺得冇問題，做完之後先發覺有事咧，呢啲都係屬於機械學。係會阻撓住你幾日嘅工作時間或者生活時間去更換嘅，所以呢啲嘢盡量避開。講咗一個不建議嘅嘢啦，今次最後一個範疇就係極度不建議啦。嗱，呢句啦，你可能會睇片啦，或者上網睇到好多好正嘅嘢啊，水龍頭花灑點樣靚法？喺廚房裏邊嗰種瀑布式嘅水喉點樣正法？喺香港睇到 YouTube 片有乜嘢嘅裝修 KOL 點樣拍出嚟？點樣正法？我就自己小弟會分享俾你聽，我就離開唔到啦。其實你保證唔到啲咩事。首先，你當我放到最大啦。你買嗰件嘢係咪俾嗰件嘢你，都唔可以肯定。第二，我當我冇咁尖鋭㗎，佢真係俾翻我件嘢你，但係咪咁樣嗰個運作咧？我當係啦，全部都啱晒，但係佢質量可能出現問題，咁你點算？你咪即係我假設你廚房個水龍頭有事，咁你一家大細煮飯，你要洗菜，個人唔通入廁所洗完之後先咁樣，跟住等佢寄翻嚿嘢嚟。仲要去認數喎，嗰嚿嘢，跟住你仲要揾水喉師傅去安裝喎，水喉師傅要過嚟齋安裝拆裝嘅話，你估唔使過千咧？我當你好平，
你住啲大屋苑，屋企樓下附近有，咁你最少要嘥300-400蚊去安裝喎呢嚿嘢，仲要人哋識裝喎，好多佢哋個系統咧同國內同香港咧個制式係有機會會唔同喎，所以咧千祈唔好就係俾咗你啲片啊各樣宣傳咧，你會覺得好正啊，好正還好正，有朋友用過好正都冇問題。如果我係大家咧，我會避開㗎呢啲，因為你係有事咧，你係會阻住晒我生活。我寧願唔想慳呢一嚿錢，或者我唔想奢望有呢啲咁先進嘅設計，我寧願揀翻傳統嗰類，我揀翻啲高質素嘅潔具就 OK 啦。電製面啊，我都知坊間咧有好多唔同嘅嘢，但係我自己就會覺得係偏向揀翻啲平淡啲嘅 feel 嘅。但係咧，點解我要提大家咧？因為如果佢嗰個運作上咧，你喺網上咁樣賣咧，佢唔得咧，佢會阻住你好多位嘅。雖然你可能會覺得，唉，佢最多咪衰咗啲盞燈着唔到，係咪？好啊，我當係啊，你忍受到啊，呢幾日換過翻嚟嘅話，咁你揾邊個裝？你揾嗰個師傅嚟裝，淨係裝你一個製面，佢都要收你錢㗎啦，係咪？咁你其實係得不償失啊！但係壞完呢件壞房㗎咯喎，可能係咪？咁但係你買嘅時候一系列㗎嘛，你襯晒。咁如果你香港你淨係跟我呢幾個，咁你唔好外行咯。你成個新嘅大裝修整完之後，原來衰咗喺呢啲位喎，咁啊好唔抵㗎嘛！我講嘅嘢咧，未必一定係全部啱晒，我亦都唔代表原因。只不過我要提大家，唔好因小失大。呢啲位咧，揀翻傳統大牌子啊，嗰樣嘢，我哋可以靈活更換就冇問題。如果你揀咗一啲咧，網上嗰啲咧，就算寄翻嚟啦，寄極都係壞，你有冇聽過？有㗎，其實或者寄下唔寄啦，即係賺得你幾多錢啦嗰啲。咁你都唔會想追求人哋會再寄翻俾你啦，因為你都會知道其實好平啊，壞嚟壞去都唔想再煩。你最終會點？你咪買個第二個電製面咯。咁你望落幅牆度，咪無端端有一個第二啲嘅電製面啊？咁係咪好唔抵啊？你計翻條數，其實來來回回咧，你如果買翻香港本身嘅電製面咧，都係國內做嘅喎，可能，但可能冇呢個問題。咁今日咧呢條片就去到呢一度啦。咁我相信咧講解咗咁多咧，肯定會有好多網友咧會反駁嘅，話我自己用過冇事喎，跟住或者有啲 haters 就會話，你梗係想 sell 翻你香港嗰堆嘢啦，從來唔會講外勞咧，佢佔有咗我呢個市場，影響咗我幾多嘢。因為咧，我本身個客路啊，個量生意上都唔係好影響，但係點解我會講呢啲嘢咧？我唔想好似打擊到業界，好似好囂張，或者好似好虛偽，或者好似扮好人咁樣。因為我唔想談言，因為你有時間去講呢啲嘢咧，亦都唔需要去講。我成日覺得成個市場係主導嘅啫。如果我拼多多嗰啲解決到呢啲痛點咧，我咪覺得佢哋進步咗啦。可能我若干年後會講翻支持翻，你哋應該要咁樣去網上訂。但係今時今日，我覺得未得，無謂要使幾廿萬個裝修，要嘥一個風險去做呢啲嘢，而之後維修要影響住自己嘅生活時間。我戴定頭盔啊，我都係要保翻住。我有建議過你哋係可以做係啲乜嘢㗎嘛？係咪？好啦，嗱，今日咧講咗太多呢啲咁嘅沉氣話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嘅，記得俾個 like 同埋繼續訂閱，繼續留意我。我哋下集再見。記得訂閱、讚好、分享同埋留言啊！